今次咧去到 NBL 嘅展房咧，咁啱咧有音樂家嚟現場示範啊！咁啊比較之下咧，更加顯現出咧 NBL 器材嘅全真度啊！咁現場咧用咗成套嘅 NBL 器材咧，推個旗艦101 Extreme Mark II 嘅喇叭。咁啊至於今次音展咧 NBL 比較新嘅產品咧，就係呢部 C41 Level Player， 係一部咧有強勁解碼功能嘅串流播放器啊！咁啊支援呢個 WOON 啊、UPnP 啊、Tidal 啊、Spotify 同埋呢個 Qobuz 等等，咁可以 AirPlay 咧無線播放啊！呢部機咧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用咗廠方稱為 True Peak Technology 啊！咁啊簡單嚟講咧就係呢個數碼濾波加入咗停止間隙，嚟額外咧增加咗3個 dB 嘅動態範圍啊！咁啊消除電瓶過荷嘅削波失真，咁最後咧聽起上嚟咧聲音會更加順滑好聽。咁而呢個 C41咧，另外有呢個音量控制，可以直接推個後級，咁啊售價咧係8960歐元啊！嚟自法國嘅 Jardus 膽機專家，佢哋都有唔少嘅新產品啊！好似個 JP7 嘅前級同埋呢個 PA70 嘅後級，咁啊組成一套西裝啊！咁呢個 JP7 嘅前級咧機身細細，但係已經有5組嘅輸入啊！咁啊機裏邊嘅信號部分咧係用呢個人手搭棚焊接㗎，咁啊用咗3支 ECC82 做放大啊！咁而呢個 PA70 咧每聲道咧就用咗2支 KT170嘅膽咧做呢個推換放大，咁有50瓦乘2嘅輸出。咁呢套機嘅售價咧大約賣16000歐元啊！咁啊，另外咧，前面呢對 JA170嘅單聲道後級咧，雖然上年咧已經推出㗎啦，不過咧都算係新產品啊。當然啦，用咗呢個 KT170 做呢個功率放大膽，咁而輸出咧係純 A 類85瓦。咁而家咧就用咗呢對後級咧嚟推一對咧同樣嚟自法國嘅 Davix 嘅喇叭。咁啊，聲音咧一貫法式浪漫嘅味道啊，但係都好有呢個能量感，真係幾吸引啊！喺慕尼黑音響展咧，美國 Wilson Audio 咧，雖然佢哋冇自己嘅展房啊，不過佢哋嘅喇叭嘅曝光率咧都非常之高啊，因為好多廠家咧都用佢哋嘅喇叭咧嚟到開聲示範啊，咁啊足以證明咧佢哋都好有實力啊。咁可以見到咧有呢個 Safina X 同埋一個 Look 嘅超低音喇叭啦，幾間唔同嘅展房咧見到有唔同顏色嘅 Sasa V 啦，咁啊仲有呢個 Alessia V 啦。同埋呢個 CX Precision 展房裏邊嘅 XVX 啦，不過今次嘅主角咧係 The Ward Puppy， 咁呢款新嘅喇叭咧係向元祖 Ward Puppy 咧致敬嘅，亦都係咧廠方慶祝50週年嘅新作啊！喺現場咧都特別放咗咧新一代嘅 The Ward Puppy 咧同舊款一齊對比啊！咁啊當然啦，除咗外觀有唔同之外咧，成對喇叭咧都好多地方提升啊！咁啊將來有機會咧再同大家詳細介紹。咁呢對 The Ward Puppy 咧嘅標準顏色價錢咧就賣38,500蚊美元啦。德國 Stontem 係電源處理器嘅專家，咁我哋專攻呢個電池供電啊。咁啊除咗有自己攤位之外咧，亦都見到咧好多展房咧用咗佢哋嘅電源處理器咧嚟到做供電示範啊。咁而喺佢哋嘅攤位咧，首先見到呢個 SCQ5 嘅電源排插，呢個排插咧分成5組啊。咁會有通電嘅次序，每隔1秒咧先開一組啊，咁啊避免有呢個電湧嘅情況出現啊。咁啊仲有呢個專為數碼器材用嘅插位啊，咁啊用咗廠方一個叫做咧 Digital Distortion Suppression Filter， 可以咧過濾嚟自交換式電源同埋呢個數碼器材產生嘅噪音啊，嚟減低咧影響其他器材啊。咁啊另外咧見到多款嘅電源處理器咧都已經喺呢個 Mark II 嘅版本啊。咁原來咧，全部改用呢個第2代嘅磷酸鋰電池啊！咁呢款電池咧，好多德國名廠嘅電動車咧都用緊嘅，好似個 Benz 同埋呢個 BMW 啊！咁啊，另外咧仲有一款新嘅產品 S6000 Alpha， 咁啊將呢個電池部分同埋呢個控制線路咧全部分開啊！咁啊會場咧展示呢款係紅色配襯白色嘅機殼啊！咁啊相當醒目啊！咁啊在場工作人員表示啦。呢個顏色咧特別係為呢個展會而設㗎，不過唔排除咧將來都會提供呢個顏色。入到美國 Aesthetic 嘅展房咧，正在用一套咧 Pelion 嘅前級
同呢個 Diony 嘅後級開聲示範啊，係一間相當大嘅展房啊。咁呢套組合聲音咧都相當鬆容，能量感足啊。咁原來呢套前後級咧可以話係同廠咧好受歡迎嘅 Mimas 嘅合併機嘅升級版啊。Pelion 咧係一部咧全平衡放大、零負回輸、膽石混合放大嘅前級啊。咁啊用咗兩支6922咧做呢個電壓放大，有5組嘅平衡同埋 RC 嘅輸入，可以另購咧 MMMC 唱頭放大模組同埋呢個 DAC 嘅模組啊。至於呢個 Diony 嘅後級咧，同樣都係全平衡放大、零負回輸、膽石混合放大嘅後級。咁啊，同樣咧都用咗兩支6922嘅細膽。咁輸出咧8歐嗰陣時咧有180瓦，咁而4歐嗰陣時咧有280瓦。咁展房咧另外有展出到咧多款 Accessit 唔同型號嘅器材啊。上屆慕尼黑音響展咧，係我第一次見到嚟自日本 Yuki Audio 嘅黑膠唱盤啊！咁啊，當時俾佢外形都吸引住啊！咁之後咧有機會試聽，咁了解咗佢咧用呢個雙磁浮方式喺兩個唔同嘅方向咧承起轉盤嘅軸承啊！咁啊令到聲音實淨得嚟咧都有一陣飄逸感啊！咁啊相當討好啊！而今屆咧有見到佢哋參展啊！咁啊展示咗個黑膠唱盤咧個外形同之前一樣，不過型號咧喺個 AP01EM 啊！咁啊多咗嘢 EM 啊！咁原來呢款黑膠唱盤咧可以唔使跟原廠嘅唱臂，俾用家咧可以配翻自己喜歡嘅唱臂。咁同埋咧有兩個臂板，可以同時咧裝兩支12寸嘅唱臂啊！喺美國 Transparent 嘅攤位咧都見到有呢個 Magnum 嘅 Opus 喇叭線啊！咁原來咧都可以訂唔同嘅顏色啊！唔知你喜歡邊樣顏色啦？不過咧先唔好講你捨唔捨得買啊，都要睇有冇地方咧放咁大對喇叭線啊！咁啊，除咗線材咧，仲有幾款嘅電源處理器啊！咁啊，分別有呢個 Reference Power Isolator、PowerWay X、PowerWay 同埋呢個 Power Band 6啊。而呢個 Reference Power Isolator 咧，應該係比較新款啊。同埋咧，佢哋強調嘅電源處理器咧，裏邊係冇呢個火牛同埋呢個呃流圈嘅，所以冇呢個限流嘅現象。就算插後級咧，都冇問題啊。同埋咧，見到有呢個 Lens Port 同埋呢個天線嘅接位啊。原來咧都係呢個浪湧嘅保護啊！我都一直咧有用呢個德國 Fire Element 嘅音響架。今次咧見到佢哋嘅攤位，當然入去咧睇下有啲咩新嘅產品啊！咁啊入到去見到咧，其中一款拍高啲 Signature Mark II 咧，呢個我哋俗稱為單柱架咧，就出咗 Mark II 嘅新款啊！咁有木色同埋白色，仲有呢個單層板啊！而最吸引我咧就係呢個 Pacody Carbon Edition 啊，碳纖維版本啊！咁見到呢個架咧，成個都包咗呢個碳纖維，而呢個板裏邊咧就係呢個 Honeycomb 三文治式嘅蜂巢結構啊。而同舊款最唔同嘅地方咧，就係每層板嘅成釘咧係由呢個金屬嘅尖釘變成呢個陶瓷珠啊。而最高層咧仲用呢個 Silas Bay 嘅繩腳咧去承住啊。咁啊，除咗繩板同埋音響架之外咧，當然仲有一系列唔同高度、唔同大細嘅繩腳啦。好啦，慕尼黑音響展2024嘅影片咧仲未完㗎，因為咧要拍嘅嘢咧實在太多啊。咁下條片咧繼續同大家分享，同埋記得俾個 like 或者咧留言鼓勵下我。下次見。